喂，大家好啊！咁原本今日咧就係去另一個地方嘅，咁但係因為有間 cafe 就冇開，咁啊特登為咗佢而改行程啦，幾串咧，咁今日就轉翻去原本係應該聽一日嘅，聽一日係咪有啲問題？係聽日嘅，就係倉敷，咁啊轉咗今日去倉敷咯。咁倉敷美觀地區係幾靚嘅，嗰陣時去過，咁基本上可以 hea 一日。咁今日就係嗰個 hea 一日咯，唔想咁講啦。咁跟住可能之後去倉敷嗰邊咧。仲可以去佢有個歐力，咁睇埋歐力咯，就係咁咯今日。咁冇講咁多，咁今晚就翻嚟呢邊食，咁啊睇下江山有咩好食啦。咁到時江山如此多分，江山如此多好吃啊嘛。有冇聽過呢句嘢？冇聽過咧，咁係你嘅孤陋寡聞咯，講笑啫。喂，咁好啦，而家冇講咁多 ，let's go，嗱，咁佢一出地鐵站咧，唔係 JR 站咧，有兩個口啊，一個南口。一個北口，南口係去呢個倉敷美觀地區，北口我記得係去歐力，有個三井歐力咁。我哋而家南口嗰邊直奔第一個景點先，就係倉敷呢個咖啡館啊，好似好出名啊，個個都推介啊。但係而家發覺個個都推介嗰啲咧，都服咗幾間，咁希望呢間唔會太差啦。哦，呢度都有間咖啡店喎。佢話唔知苦同酸至少，應該係唔苦嘅意思係嘛？如果我哋諗住幫襯另一間咖啡咧，都諗住嚟呢度幫襯一杯，好唔好咧？不如幫襯一杯試一試先。500yen一杯，25廿零蚊啦，試下好唔好飲啊？好飲廿零蚊真係抵啊！就呢間啦，大家認得佢啊！如果好飲嘅，今晚話俾大家聽。呢度有間叫冇嘢屋啊，唔知係食嘢定咩咧？但係見冇開啊，咁應該真係好似佢名咁冇嘢屋啊，冇嘢睇。對面呢間咧，我見排晒隊喎，啲人帶團嚟食喎，衰鬼！咁有魚有牛咁樣諸如此類啊。咁睇嚟應該好出名啊，本地人都嚟食喎，帶團喎，你諗下。但係今日唔知就唔就到食呢間，到時再諗。各位，對面呢度就係咩啊？倉敷地區啊，終於都到啦。咁而家都 hea 咗好耐啊，因為頭先一路行一路影，一路行一路影，就係咁麻煩。咁就而家直奔去嗰個倉敷咖啡店先。咁飆啦，過馬路啦，go yeah！呢度有間賣貓貓嘢嘅，叫貓屋敷，貓敷聲啲 friend。咁就唔喺度行慣啦，因為好多手信你買咗啊，真係。咁呢度就食甜品啦，唔多講廢話啦。我記得之前呢度有間貓貓 cafe 嘅，唔知係咪就係頭先嗰間咧？唔記得啦，算啦。咁繼續去翻我哋嗰間 cafe 先，遲晒大到倉敷屋。唔好意思，講係我記錯，原來有間狗狗 cafe 嘅，柴犬 cafe 嘅，就喺2樓嗰度上邊。咁就都影俾大家睇下，我嚟2次都冇嚟過。係咯，狗狗 cafe 就唔係話好大興趣，有嘅，但係唔會嘥時間喺度咯，因為大把嘢行。咁呢度都有間 cafe 啊，叫 Cafe El Draco 啊，唔知係咪咁讀啦。咁好似冇開，不過都影俾大家睇下啦，幾靚嘅，周圍都係草，生滿晒草，有個阿叔入埋鏡添。咖啡杯裏看見星群，當溫情中盛繁黃樹間。哇！我哋一路 hea 一路摸，終於行咗成個鐘，差唔多1個鐘啦。唉，真係就嚟到呢間倉敷咖啡館啦。哇！門口都睇下古色古香，Since 1971。我見網上咧有紅級嘅，咁啊試下好唔好飲啦，唔好令我失望啦。希望今個 trip 真係好多咖啡店都有少少失望，伏伏地。入去望下先。剛上路美如畫，我漫步在倉敷的晚霞。
因為嗌得太多呢 ice coffee 覺得好苦啊，咁就唯有嗌翻個 ice latte 穩陣啲。嗰啲 house brand 唔知通常都係苦啊，咁但係睇呢個 ice latte 個樣呢，好似好多奶咁樣，好似我驚太淡啊，奶冚過咗咖啡味。咁另外呢個係 Colombia 啦，Colombia 佢有寫係邊一度產係嘛？啊唔係喎，佢話roasted by 佢嘅啫喎，咁就呢個係就係個 Colombia 個啡。咁手沖係冇凍嘅，咁啊試下好唔好飲咯。哦，因為頭先飲個咖啡有啲苦啊，咁嚟呢間桃子雪糕買啲甜嘢朗朗口咯。耶！咁影埋今個月佢幾時收俾大家睇啦。咁應該我諗佢個個月都係收嗰幾日㗎啦。咁我出片嘅時候可能已經過咗5月㗎啦，我都影俾大家睇。咁就佢可以坐喺入邊食嘅，但係我哋就唔喺入邊食，趕時間。咁都影埋入邊俾大家睇下。哇，好靚喎！呢個肚嘅色澤，佢原本有杯位空，咁梗係要空啦。識食嘅食空，唔識食嘅食杯。講笑啫，個人喜好啫呢啲，冇話邊個識唔識嘅。哇！呢度有間叫做十路嘅嘢，唔知係賣咩呢？50路定60路呢？入邊係正所謂歌仔都有得唱。我嘅60路，默默地覓我的去路，係咪咁樣唱？唉，不過唔好講咁多廢話。好肚餓，食嘢先。衰鬼啊！食嘢途中又見到呢間賣衫嘅鋪頭，不過都係俾佢吸引到，諗住入去睇下。賣倉敷、怡島、帆布、牛仔布。聽日其實都會去怡島嘅，不過就今日嚟呢度頂一頂人先。見到衫都係有啲痕痕地個心，唔係講第二度痕，係個心痕。卻又搖晃着風鈴，倉庫窗盤的搖，還吸着江湖的傷，和腐朽口掠過散在商店的線腳，是誰在進江湖處挑選過不染的情？幽靈能煉之後，飄來神秘茶香，中島兄弟在這木桌重組着光陰沖涼，紅西湖的質量。咁我一揭第一版個 menu 已經係呢兩樣嘢，咁冇理由唔買呢兩樣嘢啦。我頭先見人個生雞蛋撈呢，佢都幾正，咁佢係免費追加嘅，咁連埋個布甸啦，連埋嘢飲啦。咁應該飽啦，呢兩個都黐線嘅，一嚿水多啲啲，但係有咁多嘢食，係咪黐線？哦，原來佢嗱，我哋而家坐呢個意思啦，原來佢有輪庵個朵咧係有來頭嘅，你睇下，係《論語》嗰個得不孤必有鄰咁嘅意思啊，好有深度呢間食店。咁佢教你點樣食啦，打隻蛋落去撈勻。咁因為頭先我哋嗌咗鯛魚咧，但係因為鯛魚賣晒，冇辦法，因為鯛佢老母咧未生個鯛出嚟，咁就係咯，就係教你點樣入咯，就係咁。咁食完就去行下啲 shop 先，跟住再下一間食下午茶，黐線，一日食4餐，戇鳩鳩。咁就嗌咗個山豬 set 啦，咁呢係個豬肉，我唔知個山豬係咪野豬咁嘅意思。咁呢個係個蛋啦，蛋佢個體肉可以追加1隻，頭先見到，跟住個麵豉湯，咁前面嗰個呢係咩呢？係前菜，咁個甜品就後上，仲有杯嘢飲啊，都幾多嘢，呢個都係2000嘢，你話咪黐線？流浪的字，在清品咖啡的餘韻，我們是兩粒果酸沉澱在青黃葡萄釀造的微醺夜晚，高山拉麵的熱氣模糊了所有遺憾，唐詩老氣的串燒，像淡日月亮靠客族的枯山水庭院徘徊，藍染供奉的皮布，看着誰一生的雲彩，我們在夢霧浮裡解讀着彩夢收拾，而青春在淚雨季上有成透明的水跡。當觀光巴士離開那關得去的燈火，你的睫毛沾着藏伏星空的粉。前面呢個係咩啊？呢個倉敷市民會館。咁行前去呢，有個隧道嘅，但係個隧道應該係出大路啊。咁我哋就純粹影一影啫。咁嗰邊係個寺嚟嘅，叫觀龍寺。咁都望埋俾大家睇下啦。一齊嚟到係啦，隧道就係咁樣出嚟，就咁咯。
整个街风在郑州失散，他们沿着藏夫川的道岭爬上我的角膜，咖啡渣在紅西湖底。哇！咁啊，啱啱行過呢間嘢呢，門口好靚啊！大家估唔估到賣咩啊？入邊呢係賣啲花嗰啲耳環啊，嗰啲成啊。咁我哋啱啱就買咗個真花耳環，佢係用真花做，好黐線，價錢唔貴喎，3300 yen 喎。哦，真係黐線，香港真係假花都唔止呢個價，衰貴。咁經過商店街覺得怪怪地，點解冇條龍嘅？我記得之前呢，喺街頭嗰度係有條龍嘅，其實就係呢一間咯。原來今日冇開啊，咁就係賣饅頭，係類似紅豆餅嗰類咯。我記得，因為我記得2019嚟食過係 OK 嘅，但係都好多人排，嚟到一定要排。但係呢，佢唔係今日冇開咁簡單，佢係呢，而家5月咋，佢下次開係幾時呢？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7月啊，7月先開。咁仲要係土日同埋日日先開，咁即係禮拜6日先開啦。咁到時大家嚟呢，記得睇翻時間，禮拜6日先開，同埋要7月後先有，係咁多。哇！呢度啲人都幾串喎，話唔開就唔開，可以幾個月都唔開，都可以圍到身，呢下先厲害。咁我記得當年嚟有食過呢間倉敷金上牛肉可樂餅，咁就今次嚟試一個，其實好飽啊！頭先喺有鄰居嗰度食。但係就都試一試啦，反正都一齊嚟嘅。呢個咯200 yen，即係大概10蚊一個到，11蚊啦你當，又唔係好貴，試一個啦。咁就幫襯嗌咗個可樂餅，哇，好似都幾正，就係呢度呢間金上，正。咁啊呢個位入去呢，收7點。叫做唔知倉敷乜乜日本遺產嚟嘅呢個佢話係，咁就入邊有咖啡有餐廳我哋咧，同埋咧佢有個位咧，佢話咩咧？可以租啲日本嘅 kimono 着，但係都2980 yen，都真心唔平。如果大家有錢可以試一試，我就唔租啦。熱死辣辣今日着呢啲真係，本身我着都係熱死辣辣嘅，着乜都今日。咁呢度有個倉房紀念館，應該係講嗰啲紡織業嗰類。咁江山倉敷啊、怡島啲出名就係做牛仔布咯。好多好出名嘅牌子都係倉敷同埋江山，仲係怡島嚟嘅。咁頭先睇過好多啲紡織嗰啲鋪頭都 OK 嘅，都好有型、好有格啲。咁就但係呢度咧收3.9， 4點閉館，3.9最後入場。咁就唯有影一影門口俾大家睇就算。哦，呢度都係有啲展覽嘢嚟嘅，不過而家 close 啊。咦？唔係喎，賣嘢個入邊好似係有呢啲商店咯。Big John， 哦，原來呢個展覽係啲呢度啲名店啊，Big John係賣牛仔褲啦，呢個好出名啦。跟住同埋頭先經過間咩青木喜服啦、山羊乜乜。哦，疏入去咧我泊車有10% 啫，唔係買嘢10%。個 exhibition 去到6月22啊，咁大家有興趣過嚟望下啦。而家閂咗噶啦，而家4點啦，哇，都閂幾早呢。咁呢度有個叫中庭廣場嘅。咁可以行入去睇埋啦，入邊好似仲有間餐廳嘅，同埋有個鋪頭仔咁啊，望下啦，反正都嚟到北漢白北漢啊嘛，係咪先？巡一巡啦。咁呢度有間 Ivy Shop 個 friend，Ivy Shop， 不過就唔入去睇啦，唔係好啱啲嘢，賣書賣啲食嘢嘅。哦，咁啊中庭嗰度咧，仲有啲位咧係放人坐嘅，咁我估都係放佢擺宴會或者咩。咁佢前面有個酒店 reception， 再行前少少咧，我記得有間餐廳。咁去埋餐廳影一影咧，咁啊走啦。本身諗住喺度食個 tea， 但係而家真係好飽，咁就唔幫襯咁啊算啦。咁都影個餐廳俾大家睇下，就係呢個咯。草花頭
下邊一個料字，日本料理 Japanese restaurant 就係咁。大家如果試過嘅話，我知我上次嚟呢係嫌貴，今次嚟呢係因為太飽，咁係啦，就係咁。我們撐着和傘奔走，山谷卻突然開始吸收。咁好笑啊！呢度有間 Miffy 嘅賣包嘅鋪頭，然之後隔離呢，有間係賣 Snoopy 嘅 chocolate， 不過我哋都唔係好啱呢兩隻嘢，咁啊就。另外呢，呢度有間咖啡，自家烘焙喎，但係呢，收咗咯，唔係收6點。最中意飲呢間咯，自家烘焙，凍嘅有2種揀，熱嘅都有6種揀，唔係10種揀，sorry，好似幾靚喎呢間都。唉，終於幫襯呢間啦！你睇下，有2數，有呢個 Columbia 嘅咖啡，好似睇落高質啲，蝕咗。下次真係唔好盡信網上啲推介，連 AI 啲推介都唔好信。哇！咁行咗半個鐘，先嚟到呢個三井Outlet啊！睇落好似好大，我記得印象上次嚟呢，覺得佢唔係好大，唔知係擴建咗定點，定係我印象中有錯啦。咁就喺度等我跨啦，睇下冇嘢買，冇嘢買就拜拜。係啊，就係咁。入到嚟真係鬼影都冇隻，你睇下冇咩人行啊！真係估唔到，同大阪個臨空城嗰個爭好遠。哦，呢度有呢，香港冇咗嘅 Gap 啊。不過就麻麻地啦，冇理由呢度買 Gap 都傻豬嚟。每風雨也會掉落，零和時代的秩序。唉，我哋本來想食嗰間拉麵呢，佢本店呢2日冇開，咁啊唯有行成15分鐘過嚟，所以為咗拉麵可以去到幾盡啊，衰鬼！我見有人排啊，但係呢邊唔使排，希望未 last order 咯。講頭講尾唔識日文，其實都幾煩。跟住就嗌咗2個拉麵啦，咁佢係有一入機俾錢，然之後 order 嗰啲嚟嘅。咁唔識呢，好在後邊冇人，唔係真係阻住後邊啲人。咁呢個係前菜啦，而家試一試先。唉，真係柒下。其實佢日本呢，拉麵嗰啲呢，其實本身 default 咗有叉燒嘅，但我睇下我追加呢，而家變咗4塊叉燒，黐鳩線啫，好大碗。同埋佢呢個350 gram 嚟嘅，你睇下幾大碗。咁食完今晚真係會瞓唔着。跟住隔離女朋友嗌咗個煎麵呢，你睇下佢嗰個已經細啲喎，280 gram 都咁鳩大碟喎。總之要細份嗰啲咧，100幾 gram 嗰啲 OK。跟住佢追加咗個燒肉咯，好黐線真係。喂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啦，翻嚟錄翻 ending 定啦。咁啊，今日其實全日只係去咗一個地方，但係 hea 足1日。咁去咗邊呢？今日咗倉敷，摩夫聲個 friend， 倉敷聲，冇聲字，倉敷啫。咁倉敷就嗰個叫倉敷美觀地區，其實個倉敷好大㗎。咁倉敷市有個，但係嗰個美觀地區呢，都夠你行1日㗎啦。咁我諗好多人會去江山，其中一個地方呢，都會係倉敷嘅。咁好多人嘅 option 嚟嘅。不過今日就冇乜撞到香港人，咁真嘅。咁同埋我發覺原來台灣每日呢，台北係有班飛機直飛江山。我記得以前呢，我係靚江山，19年嘅時候，嗰陣時呢就係搭香港 Airline， 嗰陣年代仲有 Airline 飛江山嘅。而家唔知一條線就 cut 鬼咗，咁就去得高松嘅。咁正路江山個機場呢係靚啲嘅，多啲嘢睇，同埋就江山係相對上熱鬧啲嘅城市。咁高松唔係唔好，高松係即係我自己覺得係一個
好文靜、好文青嘅一個城市，同埋好恬靜，你唔覺得有種城市嘅氣息。第二就係啲人比較慢啲，你睇江山個站同埋高松站，江山站啲人係要跑，係會比較趕返工趕返學。高松嗰啲係比較點講啊？啲人比較隨性啲，係啦，可以咁講。咁同埋第二就係江山個交通係多啲車嘅，即係同埋你去邊都有車咁滯，同埋啲時間啊，倉敷差唔多一個鐘入邊都有成4班車左右。但係呢，你高松呢，你可能調到一日得可能嗰少少船。第二就係佢市內呢，我就算係高松竹港咁方便返我酒店呢，好似8點零打後就冇晒車咁滯，好黐線。但係你行係行得到嘅，但係都爭少少咯。咁呢係我今日意見啦。咁就去倉敷啦。咁倉敷就先係去呢，一落地行嗰條路過去呢，有時真係唔跟之前條路呢，行小路呢，就發現咗間咖啡店。咁間咖啡店見到個牌寫住小苦小酸，咁咪去試下啦。咁係嘅，佢苦度係少咗嘅，但係都係有啲苦。就如果你比較評，我就覺得合格水平咯，唔係平時飲嗰啲哇苦過弟弟嗰隻，合格咯。佢苦度係 OK 嘅，咁同埋食落係真係有少回甘味，有啲回甘味，呢個要一讚嘅。但係就又未去到好頂級，平時飲開好靚嗰隻。咁呢個係其中一間。咁跟住就行過去啦，咁就諗住食個早餐，點知係變咗晏啦。咁嗰間嘢有輪庵係要排嘅，咁我哋都排咗陣。咁先就好似食咗個咖啡先，諗住佢有 cake 嘅，點知冇 cake，乜都冇，食得咖啡同埋 cookies。咁嗰間叫倉敷咖啡館，咁係我問咗 Clock， 問咗 Deepseek， 佢哋都推介呢一間。咁網上睇呢都話 OK 嘅，睇塔比洛估話唔知8大名劇茶店之類嘅，可能茶 OK 啦我估，但係咖啡真係唔得。今日試咗佢嗰個試日推介就係佢本日推介係 Colombia 嘅豆，飲落係少苦。下次可能試下其他，但係今日個杯真係苦，真心苦，好難飲。咁另外杯似好似 latte 咁嘅呢，佢啲奶我記得嗰個要讚係讚佢啲奶，啲奶好滑。但係反而嗰隻呢就好似奶味冚過咗個咖啡味，好奇怪，啱啱調翻轉。咁就如果呢間俾我講呢，我就覺得唔係好合格啲咖啡。但係就唔知點解就1971年開始咯，即係老牌名店咁，又話咩8大咖啡店咁樣，但係我就覺得唔係我想象中嗰回事咯，咁就係咁。咁跟住就到有輪庵啦。今日其實3樣嘢中食嘢啊、飲嘢食呢，我覺得今日最出色嘅有輪庵啊，sorry，我驚讀錯。咁佢有輪庵個名係出自《論語》啊，德不孤，必有鄰。所以你見德不孤必有鄰，馮德倫就係德不孤必有鄰咯，係嘛？張學友咪就係咩獨學而無友，就係呢啲啊。所以啲歌星都同有文化，佢阿爸阿媽起名起得。咁德不孤就係話我得閒唔係得我唔孤單嘅，一定隔離有條友都係同我一樣。都咁有得閒嘅人啊，真係好嘢！呢間鋪頭有料，用呢個做名，我都係第一次見。咁同埋都幾正，我覺得個食嘢嗰方面。咁我哋去諗住嗌一個雕一個雞啦，唔係雞得豬啊，sorry。咁我同埋發覺好多人去到呢，其實係就咁嗌個撈飯嘅啫，個蛋撈飯，因為個蛋呢可以任加嘅，個飯又好大兜。咁就真係好抵食嘅，嗰個就係嗰個 set， 但我哋就食咗好啲嘅 set， 就係山豬咩殺山豬啊，好似係唔記得咗咩山豬嚟嗰隻，但係就個味係幾香嘅個豬肉，咁個飯都 OK 幾香，加埋隻蛋，我反而覺得唯一要挑剔佢汁濃咗少少。
咁可能鯛魚我都覺得 OK， 但係因為食唔到冇得講冇得評啦。跟住嗰隻蛋都好香啊！嗰啲日本蛋真係好，真係加埋真係無敵。咁跟住就個甜品咯，甜品就本身有唔係龍貓熊貓，唔知 Panda Pudding 嘅諸如此類，有 Panda 嘅，但係就因為賣晒又係，咁就變咗係個笑哈哈。跟住個前菜就麻麻地啦，咁我哋就個湯都 OK 啦，嗰啲咯，咁就仲有杯茶送咯，嘢飲呢就得兩樣嘢嘅，一個幾樣嘢好似係唔知咩烏龍啊、梳打啊、peach 啊，同埋其他佢 set 咗一定有幾樣，咁我嗌咗個 peach 鮮榨嘅土水啦，女朋友嗌咗個烏龍。蜜桃烏龍，佢蜜桃烏龍唔係甜嘅，佢係類似用蜜桃去分個烏龍，咁所以出嚟個烏龍呢係有少蜜桃味，但係唔係甜嗰種蜜桃味。咁我嗰個鮮榨嘅蜜桃汁又真係幾好飲，好甜，好 juicy 個蜜桃汁真係。咁同埋個杯呢好似 pat pat 咁，真係幾得意。咁就成個感覺係唔錯喎，兩個價錢就係1嚿水每人一餐，1980每一個人。咁我覺得抵玩啦，呢餐食得好飽，跟住飽完就去食嗰個金賞可樂餅啦。原本諗住試下嗰個幾年前嚟試過排隊名為個紅豆餅嘅，但係因為佢話要7月先開，試唔到啦。咁我係試嗰個金賞嗰個啦。咁原本諗住試完金賞再去食個 T， 但係真係食唔落，所以就只能夠喺廣場嗰度影嗰間餐廳俾大家睇。咁好似我見望一望入去自助餐咁嘅 feel， 但係好似唔係，總之冇試到咯。咁但係都 OK 嘅，冇試到慳翻啲錢。嗰間嘢都唔平，我記得。跟住就完咗就去 Outlet 咯 ，Outlet 就行咗個框，咁都唔話唔大唔細咯，唔大唔細咁樣，但係都幾好行，好 chill，收8點嘅，我哋都差唔多行到7點鬆啲。然之後買幾樣嘢咧，就係大家睇下星晴呢頂帽。咁佢呢頂帽係 remake 嘅，又唔貴，減緊價，大概係3000 yen 度，咁100零蚊一個係抵玩，3000零 yen 定4000零 yen，總之係200蚊100零200蚊咁樣頂帽，咁樣真係唔錯。咁第二樣就係喺嗰個倉庫呢，有一間好有質感嘅，買咗個咁樣嘅袋。咁我嚟返工擺飯盒啦，但係都好大個呢個。跟住買咗個條巾，就係呢條青青桃太郎。跟住就 Big Cam 啦，買咗個花灑啦，幫屋企。咁我樓下間收8點半嘅。咁呢個佢話去鹽素啊。咁我阿妹識日文，佢話啊呢個啦幾好喎，咁樣我都唔知咩去鹽素，咁應該都唔錯，我阿妹講得。咁跟住就喺Outlet買咗2條褲啦。呢個係Beams 嚟嘅，咁本來諗住買嗰件恤衫，又係有個咁嘅兩個咁嘅袋口袋位，咁但係因為呢。上身睇就 O K， 上身嫌會太短啊個衫身，一定要打底，如果唔係好露啊。跟住另外就呢條褲啦，又係呢條褲就喺邊度買呢？就係 Nano Universal， 香港唔知有冇，好似 IT 代理都係嗰類咁嘅品牌啦。咁就係咁多啦，咁啊買咗咁多嘢，買完之後就走咯，翻嚟嚟到酒店卸低啲嘢，見龍卸甲先，卸完就出去食嘢。咁本身就諗住食翻嗰幾日見嗰間呢拉麵店排晒隊，就喺我哋後邊嗰條商店街嗰度一路穿出去，但係發覺嗰間嘢閂咗，冇開啊，應該話呢兩日冇開。咁我話唔係喎，原來鳳環丁嗰邊仲有間分店嘅，咁啊即刻嘭嘭聲走嘅，10零分鐘行到過去。咁就唔使排隊，嗰日要排，唔知今日唔使排，可能夜啦。但係我見我哋食緊嘅時候呢，
出邊都有人排緊。咁我哋咁啱我哋個時間好彩咯，係唔早唔夜咁樣，夜啲有人食咁樣。咁先講間嘢就，佢係先入錢，咁就嗌咗先。我哋因為唔識呢，咁啊亂咁篤，咁啊又追加。其實正路呢，唔好再追加，佢嗰度一般原來佢日本 default 咗係有嗰個豬肉噶啦。咁女朋友個煎麵又追加咗個隻燒豬肉，咁個隻燒豬肉其實幾香嘅，老實講。但係我嗰個麵嗰個豬肉呢，個叉燒呢，我其實我中意薄切嗰啲多啲，佢稍嫌有啲厚啊，嗰個叉燒，同埋二來有啲鹹。咁另外我個麵呢，佢拉麵係蕎麥麵底嚟嘅，咁蕎麥麵其實都 OK 嘅，但係因為呢，之前響高松食嗰間烏冬呢，驚豔咗，加埋個德島拉麵呢，又係好食嘅。呢間呢，我就覺得唔係話唔好食，如果有前面嗰幾間比呢，就真係一般咗少少。咁佢好處點解有人排？我後尾諗諗下，佢好過一段樣嘢就係大食夾抵，大唔係大食，大件夾抵食，即係講話大食夾抵件，大件夾抵食，1000 yen。我哋如果你嗌380 gram 嗰個真係好黐線，我諗我就算唔追加咁多嘢呢，我應該都食唔晒。咁女朋友個煎麵，因為個店員後尾都出嚟好心同我哋講，喂，你做乜仲追加啊？但係我話算啦，咁都俾咗錢，費事佢退啦。咁硬啃食唔晒。原來唔使追加嘅。咁好在佢出嚟都追得快，女朋友就冇再亂咁撳。我仲要講就係，我又係今次唔係俾 Google 佬點咗翻，而係俾 AI 佬點咗。佢話係嗰個茄碎茄子嘅茄子碎，但係出嚟原來係豬肉碎。我都明點解個翻譯可以爭咁遠。咁豬肉碎好鹹，好鹹，齋食唔掂，撈埋落面呢，令到個面仲鹹。咁加埋佢啲叉燒本身又鹹，所以搞到成個 feel 係唔好。所以我覺得唔好點個豬肉碎，好乸鹹。成個麵呢，本身我個拉麵個麵湯個湯呢，唔係話特別鹹，加咗個豬肉呢，豬肉鹹4塊，鹹，加埋嗰個碎豬肉仲鹹，而家變咗係勁鹹拉麵，咁就失色咗。可能因為咁搞到我覺得佢失色咗少少。個豬肉唔係話唔好食，都 OK， 唯一就鹹咗啲。咁另外佢有樣嘢就係佢有野菜咯。即係有啲菜俾下你啊，咁會相對上感覺上健康啲咯。咁我女朋友就有口蒜蓉啦，要咗，咁就好似都幾香嘅蒜蓉。咁但係你話要排呢，我就覺得唔係好值得。如果唔使排，可以一試，但我覺得今日嘥咗我個 quota 咯，可以咁講。咁好啦，個 ending 就又係每日都係咁長噶啦，咁都係錄到嚟呢度呢。大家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。咁好夜嘅啦，而家都係要沖涼、瞓覺、上床啦。咁see you啦，拜拜呀。